各位早晨，各位早晨，曼徹斯特嘅老友記早晨啊！咁啊，而家係 Manchester 嘅差唔多9點鐘啦。咁啊，英國時間早上9點鐘，香港時間嘅午間嘅呢一個嘅近4點鐘係嘛？溫哥華時間我睇睇先嚇。溫哥華時間咧，而家應該就係、差唔多近1點鐘啦。咁啊。仲有20分鐘左右咧，香港嘅老友記咧，你哋嘅8號波咧就玩完啦。咁啊，但係都係一件好事啦，起碼今日啊去到4點幾，乜交都停晒啦。咁啊，其實點解要遲咗成個鐘咧？因為呢一個我住緊嘅呢個房間咧，實在太細啦。咁啊，即係後邊就係床嚟嘅，咁我一定要等阿太座起咗身咧，我就可以咧就係做直播。如果唔係咧，就直播老婆瞓覺，咁啊唔係幾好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唔係幾好啊？咁啊嚟到曼城咧，都一指一算我幾多日先？琴日禮拜日，咁啊前日禮拜六，咁啊禮拜五，我應該係禮拜四上嚟嘅。媽媽係嘛？我禮拜四上嚟㗎係嘛？我即係我瞓咗幾日？一日瞓咗3晚㗎咯喎，4日3夜㗎咯，應該係。係啊，我13號上嚟，今日17號，咁啊即係第4日啦，喺呢一個嘅曼城。咁啊，今集嘅老惡咪呢一個嘅 Bath 啊，講鬼故啊，反應麻麻地，1萬都未到，得9000幾人睇咗嗰一日，有啲心傷啊！希望大家如果今日冇乜嘢做放假嘅，就可以咧就係睇翻呢一個嘅老惡講鬼故嚇，即係鬼故就唔係好得人驚噶啦，先至聲明啊，但係當旅遊節目睇咧，睇下 Bath 嘅呢一個靚嘅呢一個嘅景緻啊，呢啲古老嘅建築物咧就未嘗不可咧，係一件嘅好事嚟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多啲捧場啊！咁啊，跟住啊，列大夫就起咗身啦。咁啊，列大夫咧，我要話俾你聽，我聽日可唔可以同你食到飯啊？因為好大個 possibility 咧，我聽日就真係要跟屋企人上去利物浦啦。咁啊，好大嘅情況咧，可能我聽晚就同你食飯，就唔同屋企人食飯。咁啊，但係我一定要9點鐘翻去酒店，因為點解聽晚要約咗阿何老總咧錄呢一個嘅香港人家書。咁啊，今晚咧我就要約咗阿方展博同埋阿高手咧，就係錄呢一個嘅英倫 low T。咁啊，其實我今次呢一個 trip 咧，阿方展博即係跟住我成程嘅時候咧，方展博都話：阿老我服撚咗你，即係你以幾廿歲人咧，你仲可以咁行程咁緊密啊，周居勞動啊，每次停嘅地方又要拍嘢，係嘛？然後跟住一停低有 WiFi 就做直播，係嘛？仲要有短片。仲要跟我去走嚟走去，咁啊，即係都好撚佩服下咁種顛沛流離嘅呢一個嘅scheduling 裏邊咧，就係即係咁辛苦。譚歐俊啱啱 text 我做乜撚嘢啊？等陣先，譚歐俊個撚樣，俾 message 我啊！等陣間啊！我講真，你知你佢成陣嗰條片咧，啲聲係全部閪晒嘅，包括你支 cam 嘅聲啦，同埋支咪嘅聲啦，因為嗰度太大風，太大風，太誇張。咁咁大風情況下咧，要嗰條大咪套。咁但係就冇啦，冇就基本上連人聲都收唔到，反而支 cam 嘅聲咧，因為近你把口你都仲收到，咁就不過有啲嘢都聽唔到嘅嚇，俾啲風聲冚住晒。咁我 anyway 我照樣剪咗個。九貓進，你剪咗先，你俾一條 flow 我或者再喺外邊配翻音落去，唔使太擔心嘅嚇。OK，你剪咗條片先，咁然後咧我睇住個畫面，我再配翻人聲落去咪得咯嚇，唔使太擔心，反正都係我主觀鏡講嘢。唔好意思啊！打亂咗大家呢一個嘅聽節目嘅情況啊，九貓進有啲急事要我俾意見，有啲嘅製作上面嘅嘢，咁我即刻要覆佢啦。咁啊，主要就係呢一個嘅巨石陣嘅片，因為太大風，而出去嗰陣時咧，因為冇諗到個風係咁大咧，就冇套呢一個嘅咪套啊，咁所以咧就係收聲收得唔清楚。咁啊，九貓進而家話啲聲唔掂當，咁問我點算？我話唔使擔心，你照住剪咗先，咁我咪之後再配音啫嘛。我睇住你條片，我配音咪得咯，所以唔使太擔心嘅。你有張良計，我有過牆溪，咁啊，反正咧就即係已經係做節目做得咁撚耐啊！即係我哋啲尤其是香港仔係嘛，即係咩撚嘢難題未見過，乜撚嘢閪撚嘢未見過，我哋全撚部都識屌你老母執生同埋應變嘅，所以唔使太擔心。OK 就話聲俾你知。哈哈 OK，咁啊，而家佢就定一定啦，係嘛？好，早2晚就我哋喺曼城青木堂側邊一個叫 Long Lake 嘅 hotel。就同啲朋友一齊飲酒啦，亦都有啲網友嚟探班啦，咁啊同我哋傾偈啦。咁啊好感謝一位嘅女網友啊，咁啊呢位女網友咧就係唔知道嗰個係一個脫衣舞嘅呢一個地方嚟嘅。咁啊着咗一件嘅乾濕褸，咁啊入嚟揾我哋，咁啊嗰啲班散就覺得好奇怪啦，佢冇請過呢一個嘅咁細粒嘅呢一個嘅東方女仔入嚟跳脫衣舞喎。點解咁樣講咧？因為咧
離身跳脱衣舞好多嗰啲女士着嘅衫咧，出邊都有一個嗰啲嘅 trench coat 啊，或者嗰啲嘅風褸啊，而喺裏邊咧就係着啲好性感嘅呢啲嘅衫嘅。咁啊，見到係咁啊，你係咪入錯地方啊？咁然後佢又唔係好識講喎，咁啊攞我張相咧就俾啲班灑睇喎，個班灑就認得我嘅，就帶咗佢入嚟，咁啊同我哋一齊飲酒。咁啊，多謝啲網友嚟同我哋一齊坐低飲杯酒網聚啦。咁啊，大家都好盡興啦。咁啊，雞雞啊爆啲料俾大家睇啊！聽啊，阿雞雞咧好嘢啊！雞雞琴日去跳脱衣舞啊，咁我就有個 central stage 嘅，咁啊雞雞就企咗喺中間，咁然後咧我就拎咗50磅出嚟，咁啊拎個50磅出嚟咧就係請咗5個脱衣舞娘，咁5個脱衣舞娘咧就係一個嘅5星連珠啊！即係五個女就10個波，咁啊一個雞雞嘅一個雞頭10個波，咁啊即係前後左右大家可以諗下有10星連珠圍住一個嘅雞頭咁樣咧，即係圍住佢嚟喺度咁樣切吹咁樣 London Bridge is falling down 咁樣，咁啊雞雞真係目不暇給係嘛，即係仲要嗰啲隕石撞地球咁啊，即係雞雞咧就開心到不得了，咁啊即係冇所謂啦，即係講真，大家都即係好耐冇見嚇，大家都奮戰咗都成10年啦，即係由低俗頻道開始，老戰友係嘛？誒為我哋嘅信念啊，為我哋嘅一啲嘅理想啊，我哋嘅一啲嘅宣傳啊，咁樣嚟一齊打一場仗。咁啊，大家流散咗各地，好似啲 Jedi 咁樣唔同嘅地方，去到唔同嘅星球，有啲隱姓埋名，有啲就重新開展新生活。咁啊，大家再見翻面，咁啊，即係當然就係開開心心飲翻杯啦 ！MHK 大家好啊！話俾大家聽，你別來無恙先啦。別來無恙啦，即係冇穿冇爛啦，食得瞓得啦。係啊！琴日我證實咗阿雞雞係好受歡迎嘅，仲要俾女圍。係啊！咁啊，雞雞，我哋而家喺邊度咧？依家喺Manchester 最旺嘅條街。係。前面呢條就係 Market Street。Market Street。咁啊，個接駁可唔 OK 啊？接駁係咪清晰啊？聲一聲話係咪 OK 啊？老安曼城有冇網友活動？琴晚聚會咗啦！琴晚我哋喺阿列大夫嘅青木堂呢間叫做 Long Legs 嘅脱衣舞酒吧就聚會，咁啊有網友咧真係會摸嚟嘅。咁仲有一個多謝晒你哋嚟捧場，咁啊 Jordan 啦，係咪阿 Kylie 啦咁樣，咁啊都有嚟嘅。咁啊好開心啦，係嘛？開唔開心啊雞雞？開心係嘛？咁啊列大夫又瘋狂咁樣，即係10磅咁樣係咁跳啦。即係仲匿埋跳，係啊，仲匿埋跳嚇，咁啊，仲拎支烈大針出嚟啊，係咪？咁啊，好大風大雨啊，今日都喺曼城裏。曼城都點啊？曼城講啊，我依家係啊，喺曼城咧就係捉咗今集嘅特別嘉賓啊雞雞。咁啊，等我陣先，就有啲電話打入嚟，係等我陣先啊。係我做緊節目啊，點啊，錄緊影啊。我睇下你哋喺邊，我哋鋪頭閂門啊嘛。哦，你話俾我聽，我哋喺邊度？我哋喺 Piccadilly Garden 啊，直情係嗰個廣場嗰度嚇。你行翻出嚟會揾到我哋㗎。喺草地度。草地啊。唔好意思啊，老婆哥一定要聽你嘅節目，呢個電話嚇。咁啊。